歡迎你嚟到陳引新視力矯正中心。我哋首先講解一下做檢查前要注意嘅事項先。好啊。檢查前需要先停止佩戴隱形眼鏡。如果係軟性隱形眼鏡就停3至7日，硬性隱形眼鏡就1至2星期。檢查需時3個鐘頭。眼睛需要滴藥水放大瞳孔，瞳孔放大之後視力會稍為模糊，對光線亦都會較為敏感，所以檢查後唔可以揸車離開。有需要可以自備太陽眼鏡。至於做完檢查後，數據有效期為6個月。黃小姐，今日嘅術前檢查大致完成啦，以下將會同你講解一下做手術前要注意嘅事項。好啊。手術前需要停止佩戴隱形眼鏡，遠鏡3至7日或硬鏡1至2星期。手術當日請帶備身份證過嚟做手術。嚟之前食咗嘢，洗乾淨頭髮先。衣服方面請穿着開胸扣鈕嘅衫，避免緊身過頭笠嘅衣服，方便術後返到屋企更換。當日請勿攜帶首飾或者貴重物品入手術室。亦都唔好噴任何香水、古龍水或者噴髮膠喺身上。面上唔可以化妝或者搽面霜。離開時候唔可以一個人單獨離開，要安排一位成年人陪你離開。覆診方面，手術後第2日、第1星期、第1個月同第3個月都要返嚟㗎。記住要帶齊所有藥水返嚟啊！明白晒，咁我哋手術日見啦。做完手術要全日合埋眼睛同埋返屋企休息。如果行路、去洗手間、食飯，必要時先可以稍微打開眼睛睇嘢。唔好壓到眼睛或者自己除走眼罩。眼罩需要全日戴住，直至第2日先可以除低。如果有淚水分泌，只可以用紙巾喺眼罩外圍輕抹。到時要按照醫生指示滴眼藥水。手術後頭1星期內要避免番梘水、洗頭水或者自來水接觸眼睛。LASIK 術後2星期內唔可以使用眼部化妝品，特別係睫毛液。而 SMILE 手術後則需要停1個星期。面部美容或者游水就要停1個月。頭1個月出街去室外嘅地方要戴太陽眼鏡保護雙眼。如果做 LASIK 手術嘅話，記得3個月內唔可以做蒸氣浴，同埋6個月內唔可以做碰撞性運動或者大力捽眼睛。想知道做唔做得激光矯視手術，可以先致電我哋中心預約做術前檢查以及查詢。